好，各位家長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超班學堂。嗱，今日呢個 video 呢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，即係點樣幫小朋友去改善呢個串字能力嘅。咁啊，串字呢樣嘢相當之緊要嘅，尤其是喺小學嘅時候呢，好多差異默書考試呢，其實基本上呢，即係考親都係考 grammar 同串字啊。咁我哋首先解決呢個串字問題先啦，因為呢個都其實好多時候都困擾家長嘅。嗱，小朋友點解串字會即係串得唔好呢？好多時候呢，係佢攞唔到個即係英文嘅 phonics 嘅嗰個竅門。OK，嗱，舉個例子啦。嗱，咁好多學校呢，一開始呢，就好中意叫小朋友串呢個字啊，morning morning，good morning，係咪？好啦，嗱，呢個字本身就深嘅，點解呢？唔係因為佢個字本身深，係因為呢，你要學識串，用啱方法串啱呢個字呢，你要學識點樣去 decode 呢個字，去將佢拆解，係咪 morning morning？如果你學過 phonics 嘅小朋友呢，咁當然冇問題啦，佢會識得去拆解呢個字。Good afternoon 一樣都係咁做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一年班開始呢，你不斷叫學生去串啲深字呢，譬如 umbrella 咁樣啦，咁你又唔教佢方法呢，好多時候呢，佢就會死記硬背啦。umbrella，咁佢可能呢，就有一日呢，佢咁樣串啊 ber 啊，就 la 啦，係咪？咁佢覺得佢呢個都叫 umbrella 喎，係咪嚇？咁但係你話俾佢聽呢個叫 umbrella 喎，OK？咁佢又唔明點解呢個係 umbrella。嗱，因為呢，其實我哋講緊串字呢，相當之緊要嘅，就係你要學識呢，除咗點樣拆件之外呢，我哋講緊嗰個教學法都好緊要。嗱，我哋教小朋友呢，一開始呢唔會向難度挑戰嘅，我哋慢慢咁樣將成個成功感呢去帶出嚟。咁我哋點樣做呢？嗱，我哋可以做一做個示範。嗱，喺我哋教佢拼音又好，教串字都好啦，所有嘢一定係從最基本入手。OK，舉個例子，譬如我一定教佢呢個字，呢個字點讀？呢個音點讀啊？app。嗱，有冇呢個字存在？冇。咁但係呢，你教咗佢呢個音先，ap app 係咪 app？好啦，記咗呢個音先。咁然之後呢，就話俾佢聽啊，攞部 iPhone 出嚟咯。OK，好啦，小朋友，咁我哋呢，而家呢，爹哋媽咪呢，帶你去 App Store 買嘢喎。嗱，App Store 呢個字 app 雖然多咗個 p 喺後邊，但係你叫佢估，佢都應該會估到呢個字係讀 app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你既然 ap 呢個音已經入咗佢腦呢，你下一步呢，就可以教佢呢個字啦 ，cap 係咪？卡 app cap。嗱，千祈唔好讀 cap 啊，因為呢個唔係 cap 嚟㗎，cap 係呢三隻字分別係咁樣讀，但係呢個字本身讀卡 app cap 得唔得 ？cap 好啦，cap 係叫 cap 啦，佢一定識啦，係咪？即係幼稚園都有教啦。咁你跟住再推落去啦。如果 cap 係叫 cap， 咁 gap 係叫咩呢？gap 咪叫做 gap 咯，係咪？嗱，咁佢就開始呢，就從呢一個字嘅 understanding 呢，就去推論出呢，就係 gap 呢個字嘅讀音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 gap A B C D F G， 咁你再揾落去咯，有冇啲下一個字係 A P 頭啦？於是乎你可能諗到呢個字啦。OK， 小朋友呢個字點讀啊？佢就會話俾你聽 hap。點解佢識讀呢？因為 G 推落嚟 hap， 所以你喺後邊加呢個字，佢就會話俾你聽呢個叫做 happy， 係咪 happy？ 咦，小朋友點解你識呢個字叫 happy 呢？因為前面嗰個讀 hap，py 係讀皮啊嘛，又係喎。OK，py 係皮喎。OK， 好啦，咁如是者你就可以再教佢一啲 py 尾嘅東西嚇。咁今次呢個呢唔係重點，我哋千祈唔好嘥 check 佢，再推落去啦。hap happy。OK， 佢識啦。OK，hap 下 app happy。咁呢一個呢，呢個國家你有去過未呢？係啦，佢就會識得話俾你聽 Japan 啊，得唔得？OK， 嗱，佢就唔會係 Japan 咁記噶啦，千祈唔好叫佢記5個音啊，佢記唔到噶，得唔得？嗱，深少少 Japanese 呢，佢就開始記唔到噶啦，得唔得嚇？佢就開始亂晒龍啦，後邊啲嘢。好啦，咁你首先要教佢呢一個竅門先，就係慢慢由 AP 咁推落去。嗱，跟住我哋再揾啦。好啦，咁如果 Japan 你都識呢，咁呢個呢，佢就會識得話俾你聽，呢個咪 lab 咯。點解啊？嗱 app lab 啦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嗱 app lab 你都識呢，咁我哋再難度加深啲咯。呢個字呢，可能讀作假嘅先識喎。labs，OK，L-A-P apps，OK，嗱 app labs， 點解佢會識得 labs 呢？佢估嘅啫，佢點樣估啊？佢見到個 S 啊嘛，所以佢咪估到呢個係 labs 咯。嗱，你唔信你翻去今晚呢，同小朋友試下，真係 OK 嘅。OK，labs 都識呢，佢就會覺得呢啲字全部都好淺噶啦。
map 地圖。OK， 如果你識得呢個讀 map 嘅話，你就會知道瞓覺小睡嘅英文係叫做 nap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nap 你都識嘅時候啦，呢個字應該難理唔到啦。tap 係咪？ tap 係咩嚟㗎？ tap water， 媽咪就知道係咩啦，就係自來水，水喉水咯，係咪？嗱，呢個時候你就可以帶去廚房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啦，去到一路揾到去最後，去到 Z 啦 ，zap 係咪？ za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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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zapper 係咪？嗱，具體嘅意思呢，你係唔需要叫佢明㗎，慢慢查字典都未遲。個關鍵呢，就係話，我哋呢係透過呢一個咁樣嘅過程呢，去俾小朋友明白一樣嘢，就係原來英文呢係唔使背嘅 ，OK 係唔使背嘅。咁我哋點樣串到啲字出嚟呢？哦，原來我哋有個方法，由最簡單嘅 AP 開始去到 App Store， 去到呢一個咁樣嘅 cap，OK。咁譬如你就中間你可以再抽出嚟啦。既然佢都知道 CAP 係 cap，OK，咁你就問佢啦。第二個字，咁你知唔知呢個字係咩字啊？Picture 係，我就知啦，係咪 picture 係咪？好啦，咁之後你會知道 picture 咧？哦，因為 PIC 係 pic 啊嘛，TRE 係長啊嘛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兩個字拼埋一齊就會產生咗咩字咧？呢個係 cap， 呢個係 picture， 呢個字佢就會識得分。哦 ，capture 呢個字，我可以話俾各位家長聽，佢到中學都未必識㗎。OK， 咁但係去到小學嘅時候，如果佢有呢個語感嘅時候呢，其實佢將來學起上嚟，亦都會容易好多㗎，係咪？嗱，清唔清楚？咁去到譬如話AP，咁佢都識啦。咁我哋再譬如話，我哋可以轉第啲字啊。譬如話你去到後期，你可以譬如話叫佢串呢一個即係可能係able 啦，係咪？able 係 table 先啦，係咪？table 都識嘅時候呢，佢就識得 stable 啦，係咪？好啦 ，stable，好啦，然之後你再慢慢去教佢啦，OK 呢個叫 OK able 係咪 stable， 慢慢逐嚿加深佢。咁去到再深啲嘅，我有能力去做一件事，就係 capable 啦。點解今次係 capable 呢？點解會 capable 呢？哦，因為卡 A OK。卡 A capable OK， 咁同埋可以插咯，係嘛？再勁啲嘅，可能分分鐘玩到 capability 啊，得唔得？嗱，去到啲大人用嘅字眼啦，係咪？去到 stable， 再轉落去，視乎佢嘅能力啦，佢就可以玩到咧 stability 噶啦，係咪？又或者咧喺前面咧再加多啲嘢落去啦 ，instability 噶啦 ，OK， 好啦。咁其實呢，我係講緊英文呢點樣學呢？啲字就個個都識嘅。如果你問各位家長呢，識唔識 instability， 個個都識嘅。capability 識唔識？個個都識嘅。但係問題就係你要去到小朋友呢，都串到呢啲字出嚟呢，其實你係需要有個技巧。而個技巧今日示範咗嘅呢，就係話俾各位聽呢，就係你一定要第一喺個教學上面你要鋪排，你揀啲字俾佢記嘅時候呢，你唔好一開始就玩呢啲 umbrella 去線佢，咁當然佢梗係串唔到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即係有啲老師咧好中意玩啲好深嘅字，咁其實呢個唔係一個好嘅做法嚟嘅。個做法首先就係鍛鍊一啲即係語感先，譬如 AP app 呢啲開始由最 basic 嘅位開始先 ，OK？ 由 AP 練 AB 係咪？最後 A.B. 咪連 tab 咯，係咪啊 ？tab，OK，tab 即係掂你一下 tab 係咪？即係 tablet 係咪？咁你咪由身邊嘅事物開始去慢慢去教佢，咁由最 basic 練到去最深，再慢慢加上去，OK，咁佢英文呢就有個根基啦。